幼小呢個階段咧，其實0至到6歲咧，我哋希望小朋友咧係學會閱讀嘅。咁再伸延多少少啦，多幾年就係0至到9歲。喺呢個階段咧，小朋友咧就係學識乜嘢係閱讀，閱讀係啲乜嘢東西。OK，咁佢對閱讀咧一定要產生咗興趣同埋個動機，佢先至能夠從閱讀中學習嘅。即係話我哋叫做學詞彙啊、觸類旁通啊、明白意義啊，好多時候都係喺9歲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己會發生㗎啦。好多家長都好想知道咧，小朋友點樣先可以咧自己睇書嘅。嗱，我諗大家留意下你嘅小朋友啊，當佢喜歡咗睇書咧，佢會自己攞嚟揭嘅。我哋好多時候咧都對細路仔揭書咧充滿咗期望，同埋咧充滿咗好多無謂嘅諗法。佢明唔明嘅咧？點解佢讀得咁快嘅咧？點解咧佢讀書嘅過程裏邊咧，好似同我上次同佢讀有啲唔同嘅表情嘅？究竟佢得唔得自己閱讀㗎？咁呢個無謂嘅諗法咧，我想家長放低先，因為始終小朋友咧對於一本佢自己曾經聽過嘅故仔，或者一本佢從來未接過嘅，佢一定係好好奇嘅。咁獨自閱讀嘅定義係乜嘢咧？其實當我哋4歲嘅小朋友、5歲嘅小朋友真係攞本書自己揭，我覺得已經係獨自閱讀啦。OK， 咁但係親子伴讀仲需唔需要呢？喺我個人經驗裏邊呢，我覺得係極需要嘅。因為你會唔會唔同你個仔傾偈啊？唔會噶嘛。你會唔會等你嘅小朋友有乜嘢 report 俾你啊？唔會噶嘛。因為佢唔係你嘅下屬，佢唔係你嘅工作伙伴，佢係你嘅仔、你嘅女，係一個好親密嘅關係，所以同佢傾偈一個過程咧，其實好重要。我剛才講過啦，親子閱讀係一個關係。我同細路仔咧一齊閱讀咧，係爸爸媽媽都學緊嘢嘅。我同佢一齊去感受呢個故事嘅，然後到過渡到佢自己完全鍾意睇書而得到本書裏邊嘅知識咧，我諗家長咧就期望唔好咁高。大概佢6歲到9歲，佢開始模仿啦。我哋一般同小朋友講嘅故事呢，就係從呢啲好簡單嘅厚皮書啦，跟住就到呢啲叫做繪本故事書啦，然後呢，逐漸呢去到5歲開始呢，佢就會睇呢一啲多文字嘅，我哋叫做橋梁書。一般嘅橋梁書嘅字數都唔會超過3000字嘅，同埋佢係仲有好多圖畫，文字比較大，細路仔一眼呢都會明睇到嘅。家長好多時普遍都比較心急，就係話我成日講俾佢聽，佢唔認字咁點算啊？其實我哋講緊故事嘅時候，圖畫書呢，圖畫係一個浮木，盛載住佢對文字嗰種嘅好奇。佢慢慢對個文字有興趣，佢就會配對啦。原來媽媽講嘅呢個圖畫同呢個文字有關係嘅喎。咁文字嘅作用就好大啦，因為當我哋睇全文字書嘅時候，佢帶俾我哋嘅想像世界係更大。因此咧，我會鼓勵各位家長咧，當你同細路仔親子共讀嘅過程裏邊咧，首先做啲乜嘢咧？首先咧就係你同小朋友咧一齊去朗讀呢啲故事。佢有興趣啦嘛，你就同佢一齊朗讀，大聲啲讀個故事出嚟。可以你一句讀，我有一句讀。咁佢已經嗱，佢讀啲字咧，佢有初譬如5歲6歲開始，佢唔係好識嘅，你咪讀啲簡單啲嘅咯。譬如小蜜蜂嗡嗡嗡，我哋一齊嚟讀下先。小蜜蜂嗡嗡嗡咁樣，咁你小朋友睇到原來嗡嗡嗡係形容蜜蜂嘅聲音，你唔需要咁樣去加，因為我哋咪教書啊。我只係同小朋友咧去 enjoy reading。咁當佢讀嘅時候，佢知道哦，文字喺呢度嚟嘅，原來又有圖畫嘅。咁好啦，慢慢咧佢就好，即係細路仔好好奇心好強，佢慢慢就喺呢個圖書堆之中就揾啲文字嚟配對圖畫，佢揣摩緊嘅意義。咁當佢揣摩一路揣摩嘅時候咧，佢發覺原來，咦，再聽媽媽講，原來啱嘅喎，佢感受得到喎，佢覺得快樂喎，佢識得笑喎，咁即係佢開始就進入咗自主閱讀嘅狀態啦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從幼兒閱讀開始，到小朋友上咗小學，我哋好擔心細路仔唔識自己睇書。其實呢個擔心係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你養成咗閱讀嘅習慣同興趣咧，佢始終都會自己閱讀嘅。所以唔好用一個目標為本，即係話我希望佢快啲自主閱讀，所以我而家日日都要同佢親子共讀，仲要1日3餐先咁就係唔啱嘅。
嚇。反而咧，你一路同佢讀，你一路自己又去同小朋友讀啲文字。讀文字係要講感情噶嘛，有起承轉合噶嘛。即係當家長一路讀文字俾小朋友聽，其實自己都學緊表達能力。咁然後小朋友咧又會聽到媽媽讀字、爸爸讀字咧，佢更加對文字咧產生興趣。到5歲、6歲、7歲，佢開始咧發覺佢懂得睇，哇！一本書原來咁多字我都識睇啊，滿足感嚟啦。咁慢慢佢就會自我挑戰，就越睇越多。咁當然我亦都會提醒翻各位家長咧，當小朋友咧成日就掛住睇書，乜都唔做，都係唔健康嘅。係啦，記得即係我哋好想細路仔睇書，但係哇佢喺度沉迷啊，食飯又唔食，玩又唔玩嚇，作佛咁坐喺度係唔好嘅。咁所以我好希望各位家長咧，真係要喺自主閱讀之前咧，珍惜同佢講故事嘅時間。